咁就依家距離考試咧就仲有1個星期多少少。咁我想趁住今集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我哋喺考試期間真係攞到嗰條問題嘅時候，到底有啲咩戰術或者策略可以用嘅嚇。咁咧因為我哋冇辦法可以知道佢真係出嗰條題目係啲咩啦嚇。咁佢可以涉及唔同嘅範疇啦，唔同嘅範疇佢其實考試嗰個形式佢亦都可能係即係啲發展嘅議題嚇，咁又或者係真係講緊有個問題咁 problem solving 嘅一種 case 嚇，咁所以咧其實我係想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一啲通用嘅框架嚇，咁今日我諗直接我就攞一條題目出嚟，咁我做一個 demonstration， 咁就大家可以喺個過程裏面咧知道一下大概所謂嘅通用框架嚇，咁喺考試期間你真係去應用嘅時候會發生啲咩事，咁好過即係我有一條題目跟住我就 list 晒所有嗰啲我自己嘅分析俾你睇㗎嘛，咁我諗我帶住你行一次嗰個步驟咧你個感覺咧會再實在啲嘅。咁我諗我用一個題目啦嚇，呢個題目係我尋日嘅時候喺有位朋友佢分享俾我嚇，咁其實都係網上面咧一啲題目嚟嘅，咁嗰個咧就好似我唔係完全好記得嗰個題目嚇，咁但係佢就大概就係話規管香港嘅獸醫啦嚇，咁呢個題目咧其實佢具體有啲咩內容咧，我覺得唔係好重要，因為我哋應用個框架嘅時候，其實即係你無論呢條題目佢點樣變點樣嘅文化嚇，咁我都係應用呢啲框架落去嚇。咁規管獸醫啦，無論佢規管嘅係講緊獸醫嘅人員啦，佢嘅輔助人員啦，佢嘅獸醫診所啦嚇，咁一般嚟講嗰啲問題都係叫你分析一下佢嘅利與弊，同埋就問你贊唔贊成加強規管，或者真係有冇到有咁嘅規管嚇。咁我哋嚟做一個分析先嚇。咁佢一般問你利與弊咯嚇，咁所以咧你最簡單咧你就可能攞住張草稿紙，跟住就分開利與弊嚇。咁我會建議其實你有唔同嘅角度嘅。即係你有一個社會嘅角度，咁商界嘅角度啦，政府嘅角度啦，咁你基本上已經包晒你成個香港，你可以想像到一個社會議題佢可以有影響嘅範疇。咁我哋嚟試一試好嘛？咁如果我哋話真係今日要加強規管獸醫嚇，我哋唔需要知道佢到底個規管嘅內容係啲咩嘅。咁利與弊咁利嘅話對社會係點咧？其實咧我哋會知道你規管獸醫嘅話咧，佢嘅持份者咧第一個會直接有影響嘅就係點啊？就係啲動物啦嚇。咁有咩啊？有佢哋嗰啲主人啦嚇，咁我哋有自主啦。咁仲有啲咩啊？咁商界啦，商界就肯定係首先獸醫呢個行業先嚇。咁亦都會有啲咩啊？獸醫呢個行業之外咧，我諗有其他嗰啲industry 啦，係嘛？咁具體係啲咩？我諗呢度唔寫住先。咁對政府嚟講咧，或者我哋由一個政治嘅角度嚟講啦，其實就我哋暫時未諗到，咁所以你可以放埋一邊先。咁我哋嚟分析下啦。動物嘅話咧，其實你規管咗獸醫咧，佢有啲咩利處咧？利處咧，我諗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其實佢嘅對動物咧，我哋第一個諗到就係佢會係個福祉咧係會有提高嘅。咁我哋好簡單地話佢嘅福祉提高咗好嘛嚇。咁點解？因為你加強規管咗，咁我哋可以預期咧就係佢起碼獸醫咧個服務咧，佢係會規範咗，或者話佢會係標準化咗嚇。咁所以我哋就寫啦 standardized。咁當然佢唔單止劃一啦，因為如果你劃一地低嘅話係冇意思，所以我哋預期佢嗰個服務嘅水平咧都係會上升嘅喎嚇。咁所以你水平上升，咁你啲動物得到咗更加好嘅診症服務嘅福祉咪有提升咯。咁當然你動物福祉提升，你唔單止對動物啦，其實你對個自主咧都係佢哋係會有得益嘅，因為其實你嘅自主就係對於個寵物嗰個愛心啊嘛。咁你一定係叫做可以滿足到自己呢方面一個好實質嘅需要嚇。咁你可以寫啦，即係對自主嚟講規管咗獸醫之後，你可以覺得一個更加好嘅服務嚇。咁better service 啦。咁當然其實你見到呢啲其實都係啲 public sentence 嚟嘅，即係你真係寫嘅時候可能要放多啲 detail 上去嚇。咁我哋仲可以想像到點樣？譬如說你真係規管咗獸醫之後，咁佢嗰啲用藥啊，佢嗰個診所啊，佢嘅 diagnosis 啊，佢俾嘅 treatment 啊，應該全部咧都係有規有矩、有根有據嚇。咁就即係唔會真係做到太離譜嚇。咁所以咧，對於獸醫佢成個 industry 咧，佢嘅 reputation 咧係會有上升嘅。咁你最後其實你對獸醫嚟講，佢最主要係咩？最主要嘅咧就係可以吸引咗更加多嘅 business 嚇。咁呢啲咧先至係真係最實質嘅。咁你對於其他嗰啲industry 咧，咁我哋可以稍後諗到嘅時候再講嘅。好，咁我哋即係對動物啦，佢哋睇病啦就容易咗啦嚇。咁你對自主嚟講，其實佢就更加可以叫做fulfill 到自己對於嗰個寵物嘅責任啦、愛心啦。咁你當然你更加強嘅規管，你可能即係叫做咩？可以保護到自主佢哋作為一個 customer 嘅權益嚇。咁比如說，如果佢哋有啲咩投訴，或者嗰個醫生佢佢嘅話嚇，咁你可以去投訴個獸醫嚇。咁個獸醫可能佢規管裏面咧係包埋話，如果你等投訴嘅時候咧，你嘅釘牌啊，或者會叫你即係暫停 service 啦諸如此類嚇。咁所以呢度咧大概我哋可以 get 到即係你對寵物啦嚇，對於自主啦嚇，咁你對於獸醫啦。咁基本上係三個我諗好 major 嚇，你其他 industry 咧係有可能會都係受到 benefit 嘅嚇。咁你規管獸醫，我諗我哋呢度可能要俾一啲 assumption，即係比如說，如果你話規管獸醫佢個獸醫佢個診所可能一定要某一定嘅 size 嘅，或者佢即係你嘅診所裏面咧，佢如果要有一啲類似係住院嘅服務嘅時候，咁你一定要有啲基礎嘅配套嘅嚇。咁呢啲咧你確實咧，即係對於其他 industry 係可能有幫助嚇。咁但係當然呢個其實唔係好 significant。咁我哋喺度咧，即係我諗我唔寫住。咁你對於政府嚟講，有啲咩好處啊？咁我諗政府咧，即係我哋其中一個好處，你可以話因為我哋規管咗之後咧，咁佢可以 fulfill 咗自己嘅責任啦，係咪？咁因為你係要對市民、要對動物負責噶嘛嚇，咁你亦都可以叫做咩啊？你對於獸醫嘅監管好咗，咁啲獸醫咧佢哋叫做睇病同埋申請嘅時候咧，就有個更加有力嘅醫療系統嚇。咁所以咧對社會嚟講咧，個衞生咧體系咧係更加完善嘅嚇。咁你起碼唔會所有啲動物一病咁就全世界啲動物，即係你成個城市啲動物都會受到感染嚇。咁你呢一方面咧係會做得好啲嘅。咁當然咧，你商界呢度引申落嚟多個生意，政府咧係會多個稅收嘅嚇。咁仲有啲咩啊？仲有就係其實我哋依家咧經常咧 other industry 嚇，咁我哋咧整體啦，整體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你如果我哋依家要發展寵物經濟啊嘛，
咁所以咧，你要規管獸醫咧，佢就係一個必要嘅配套啦。我哋要有一個好強而有力嘅動物衞生系統，先至可以 support 到一個強勁嘅寵物經濟嘅。咁其實我哋諗完咧，佢個利處咧，你應該可以寫得完呢部分。咁我哋諗下弊處，我哋都係即從頭先呢幾個維度唔同嘅字份都去諗。咁你規管獸醫，我諗大家首先諗到第一個係咩啊？個對象咧就係規管獸醫你獸醫啦。咁佢哋要花錢嘅喎，因為你可能你規管佢嘅時候，佢要有啲新嘅 requirement 要 fulfill 嘅。咁佢要時間嘅喎，要精力嘅喎。佢有一個 cost of compliance。咁你呢個 cost of compliance 咧，獸醫要俾嘅，有可能佢時間上面唔夠，咁會造成啲咩影響啊？有可能咧，佢哋咧會少咗時間咧去做生意嘅。咁其實少咗時間做生意最大嘅影響係咩咧？就係呢度咧係有可能咧個 supply 會下降。supply 下降嘅時候 ，which means that 寵物咧你就 get 唔到 medical service 啦。OK， 咁然後我哋可以再進一步再思考啦嚇。咁佢要俾錢嘅時候，咁生意佬你好正常，啲錢就會點啊？你會 shift 咗去消費者身上嚇。咁所以整體嚟講咧，你最直接影響到第一層就應該係個商界，即係真係講你獸醫業界嗰啲嚇。咁但係你第二層咧，其實你好快咧就蔓延落去個自主身上面，咁你都會影響到動物嚇。咁對政府嚟講，佢有冇影響咧？其實對政府嚟講咧，即係首先佢有個 operational cost 先。第二咧就佢一定係會有 political risk 嘅，即係特別係如果我哋上面講到話，你有可能會對個 supply 構成影響，你會影響到啲自主嘅話咧，咁你呢個 issue 咧好快就會變成一個 political pressure 㗎啦。咁呢度咧就即係一個好簡單嘅利弊分析咯。其實呢啲框架就大家係對住任何嘅議題，咁我哋由嗰個自份者出發咧，咁應該係唔難去 get 到呢啲 point 先。好，我哋咧去下一步啦，即係你除咗利弊分析之後咧，咁佢好快咧其實就問到你話你自己嘅立場啦嚇。咁立場咧一係贊成一係反對嚇。咁我即係譬如我哋冇一個諗法先啦，贊成反對。咁但係咧，我覺得佢一般即係我哋都需要做嘅就係一啲可能性啊、天然性嘅分析嚇。咁我哋點解要做啊？咁天然性我諗即係譬如如果我贊成嘅話先嚇，我反對，咁我贊成我天然性係咩嚇？就係因為你 for 一個動物咯，同埋啲主人嘅 interest 咯，係嘛？咁你唔監管，你醫生都要監管，你係為咗病人嘅福祉，咁你獸醫你要監管，你當然係為咗動物嘅福祉啦嚇。咁但係動物嘅福祉咧，坦白講喺一個人類嘅世界裏面咧，到最後咧係要歸結落去佢哋對於人嘅福利係點樣嚇？咁係因為對於自主嚟講咧，呢一樣嘢係重要嘅。咁如果你有 gains 係咩？gains 其實佢就係一個業界，我哋咧其實佢係會限制咗佢嘅 freedom。其實就係一個營商嘅 freedom 咁但係呢一樣嘢咧，你當然再演佢下面會有好多嘅細節咯嚇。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主要嘅矛盾咧係喺呢度嚇。咁大家澄一澄咯喎，我哋落可行性嗰度嚇。可行性咁，我哋覺得嗰個 regulation 有冇辦法可以做得到啊？咁可行性咧，我諗即係可以分唔同嘅維度嘅嚇。你可以講佢操作上面嘅可行性啦。咁你操作上面嘅可行性咧，基本上咧佢冇乜問題，因為你香港有好多嘅制度嚇。你依家醫生已經有一個好健全嘅制度，其實我哋好難話佢操作上面呢一樣嘢完全唔 practical 嘅。咁亦都你國際上面有好豐富、好 well established 成熟嘅獸醫體系啦。咁但係亦都我哋可以諗下就係一個即係 political 覺得佢 feasible 啦。咁呢一個咧就比較大家唔係咁容易去 get 到嘅，即係特別係呢個議題咧，其實獸醫佢哋嗰個團體咧，唔算係一個政治力量特別大嘅團體嚟嘅嚇。咁佢哋可能會有反對嘅嚇。咁但係當然你話即係你規管係咪一定差咧？未必嘅。所以嗰個團體咧，佢係有啲利益團體代表住成個業界，但係咧佢哋嘅反對聲音同埋反對力量咧，就冇一般我哋講緊嘅醫療界別咁大嚇。咁呢個咧就即係我哋自己都唔知道，佢可能好贊成，可能好反對。咁但係呢個完全係視乎我哋可以俾到啲咩 proposal，令到佢哋嘅反對聲音減弱啦。咁利弊比較。OK， 呢個即係我相信就係方才我哋即係最主要做呢啲利弊比較嘅時候，咁大家情況其實你覺得利弊比較一邊大啲大家可以啲時間諗諗下。我自己會覺得係呢個利弊比較咧，其實因為你都好主觀嘅一個判斷嚟嘅，即係你只要你話佢弊多啲又得，利多啲又得，咁但係真係睇你後面嘅點樣去說服個考官啦。咁我自己會覺得其實佢嘅弊處係大啲，個原因係在邊度咧？就在於呢一樣嘢咧係好嚴重嘅，即係如果你嘅 supply 係會造成大幅嘅下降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不大，你就唔使玩嘅，因為根本操作上面咧，如果你係會導致寵物醫療服務嘅大幅下降咧，咁基本上咧就市民大眾咧佢就一定 buy 嚟嘅嚇，咁 which means 你就唔可能可以推行到嚇。咁所以呢個利弊比較，比如說我哋話OK 反對，咁我就 sell 呢個 supply 下降嚇，咁 supply 下降你最後會點啊？你最後咧你就可以去翻呢啲啦，即係呢啲你可以啲收出嚟啦 ，no medical service 啦。咁對自主嚟講，當然佢又一定好唔開心啦。咁你最後你影響嘅係咩咧？你最後咧就會影響到佢哋嘅 welfare 啦。OK， 好，咁去到呢度，利處因為我哋反對，我哋唔講，我哋唔好處理住嚇。去到呢度歸結落去，去翻頂頭。大原則，因為我哋今日 focus on 嘅係呢一樣嘢，但係我哋見到呢個 policy 咧，佢嘅弊處咧，其實會完全 defeat 咗呢個大原則，係嘛？會完全 defeat 咗呢個大原則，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持一個反對嘅意見。你又可以再錄下嚇，你成個 flow 個解釋可能就係話，即係今日咧個 issue 咧，主要我哋需要考慮嘅就係動物同埋自主佢哋嘅福祉啦。咁就但係我哋都同時兼顧到業界嘅營商嘅自由。咁但係咧，今日我哋會發現咧，如果推行呢個政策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引致嘅好可能嘅後果咧，就係獸醫服務嘅 supply 咧會下降。
係嘛？咁包括就係會令到啲寵物攞唔到佢哋必須要嘅醫療服務啦。咁對於自主嚟講咧，亦都係一個非常大嘅打擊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今日睇下呢個政策咧，係為咗動物同埋自主嘅福祉咧，其實呢個政策咧係完全 defeat 咗佢嘅 purpose 嘅。所以我哋今日咧係持一個反對嘅意見，好嘛？咁呢啲 operational 上面咧。因為我哋反對，我哋想唔做啊嘛，咁其實呢啲就可以唔提嘅，即係你 operational 可能性上面你完全你覺得可以操作上面嘅問題，政治上面嘅反對唔得，咁你可以唔提。當然你由於已經解決咗最 crucial 嗰個矛盾啦，咁你呢啲你如果有 point 可以寫，你可以繼續寫埋落去。咁我諗今日好簡短咧，就同大家go through 咗，即係如果我哋喺考試期間要處理一條問題嘅時候，咁今日係一個展示啦，即係如果我哋攞咗個題目咁你分析嘅時候，你有咗呢個框架嚇，咁可以用啲咩方法去 brainstorm 嚇，咁亦都係你 brainstorm 完之後。即係當然你就組織一下啦。咁我哋上次有講過咧，就譬如如果你英文嘅時候咁，假設我都係用呢一種咁嘅模式去做組織嚇。咁我有好多啲 data 㗎，你就變咗咧。譬如如果你喺呢一度咧，你知道香港嘅現況，譬如說獸醫有幾多個啊？咁你可能已經本身 mark 咗喺個 data file 嗰度嗰個資料嗰個編號嚇。咁你可以喺度直接 mark。呢度咧你可能就即係講緊獸醫，你就用 data 1啦嚇。咁你就可以直接放落嚟。咁佢個收費係嘛？收費你可能再落啦，就係2啦嚇。咁所以你一去到你要寫呢個 point 嘅時候咧，你就直接羅列出呢兩個 data 咧就 OK 啦。呢度可能放喺隔離呢度咧會比較實際啲。因為我哋係講緊弊處咧，應該好 likely 咧嗰個演繹方法咧就會係如果我哋推行咗呢個政策咧，其實對於獸醫佢嘅收費咧會上升啦嚇。咁因為佢嘅人數唔足夠啦，所以我哋預期其實佢會令到現時嗰個供應短缺嘅情況咧更加緊張。咁到咗後面呢部分咧，其實大家一般考生覺得比較難寫，就係我點樣去解釋自己嘅立場。咁我呢度嘅講法咧，就其實都係最好可以俾個框架佢嚇。咁我用嘅框架就係一個即係應然性啦，我哋由一個原則或者一個需要性嘅角度去睇下。咁可能性咧，其實就未必時時需要寫嘅，因為即係如果你嗰一樣嘢其實真係操作上面佢係好困難嘅，即係完全推行唔到嘅嚇。咁我哋先至有 point，我哋反對咧，我哋可以再寫嘅，咁就無謂嘥一啲時間喺一啲其實即係無傷大雅嘅 point 上面。咁利弊分析咧係需要去稱嘅嚇。咁當然呢個稱咧，其實你呢度我哋就講咗話，如果我反對嘅時候，我覺得佢個弊端我點樣可以寫大啲、寫重啲。咁當然你如果有需要嘅話，你可以加少少回應，就係點解你唔贊成之餘，你覺得佢嘅利處其實佢都唔會 actualize 到。咁譬如呢個提升動物福祉，其實如果我哋今日頭先呢個演繹嘅方法咧，佢會導致個 supply 下跌啦，咁就根本就冇辦法可以令到寵物佢嘅福祉提升啦。咁即係當然呢個一系列嗰啲 benefit 其實就全部都唔會有㗎啦。好，咁咧我諗我嘅展示咧去到呢度啦嚇，咁希望係對大家有用得着嚇，咁希望大家考試順利，拜拜。